大家好，咁今日咧，我哋講講頭層皮同二層皮嘅分別喎。咁未去到講之前咧，咁我哋睇睇其實皮革咧就點樣製造出嚟噶啦。咁我哋皮革嘅製造過程咧，我哋叫做油製個過程，咁英文叫 tanning process 嘅。咁基本上咧，其實就將所有嘅生皮咁樣剝咗落嚟之後，去咗啲毛髮啦、分解啦，又保留啲油脂啦，然後就經過一啲我哋之前都提過下嘅，就話點樣去漂染啦、dye through 嘅咁樣。咁視乎產品嘅一啲需求啦，咁就會通過一啲皮革表面嘅啲可能噴塗啊，或者加啲蠟啊、加啲油啊咁嘅一啲處理啦，我哋叫塗色處理嘅。咁其實大部分嘅汽車內飾啊或者梳化咧，我哋都叫做統稱一種叫做塗色皮革，英文咧我哋叫做 pigmented leather 或者叫 finished leather 咁樣嘅。咁皮革嘅結構其實係點嘅咧？咁皮革咧其實係可以從任何嘅一啲哺乳類動物啦、爬蟲類動物啦、鳥類啦，甚至魚類咧都可以製革嘅。咁佢嘅成分咧，我哋叫做膠原蛋白，咁大家都好熟悉啦，膠原蛋白。咁我哋平時講嘅其實皮革纖維，咁其實我哋可以咁講，都叫膠原纖維咁樣嘅。咁佢係一啲咩結構咧？咁大家睇睇呢幅圖嘅呢個啦，兩個橫切面。其實佢嘅膠原纖維或者我哋以後都係叫做皮革纖維啦。佢咧其實就係一個交錯嘅纖維組織，好似一個繩結咁，縱橫交錯嘅。咁縱橫交錯有咩好咧？就話佢有一個強度同埋彈性，就令到佢咧好難咁樣去破壞咁樣。咁所以其實皮革係一種好堅韌嘅材料去做啲成品嘅。好啦，講咗咁多，咁其實就話咁咩叫頭層皮，咩叫二層皮咧？咁大家可以睇睇呢幅圖啦。咁紅色上邊嘅我哋叫頭層皮，二層皮咧就係下邊嗰部分。咁其實就咁樣嘅一個皮真皮咁好厚噶嘛。咁啲商人為咗賺錢啦，咁將佢一分為二，甚至一分為三咁樣。咁頭層皮咧就最上層嗰層皮就拎去製革，二層嗰層咧就我哋叫做即係下邊嗰層咧，我哋叫做二層皮。咁英文叫 split 咁樣嘅。咁頭層皮叫top green 咁樣嘅 top green 係啦。咁大家要留意，咁睇睇呢幅圖喎。呢幅圖有咩特別咧？就話頭層皮咧就梗係貴啲啦，大家都知㗎啦。二層皮係平啲啦。咁點解咧？同佢嘅結構有關嘅。咁頭層皮咧，佢個纖維層咧就好緊密嘅，好緊密。咁緊密咁有咩好咧？就話咁即係話好強度高啦，彈性又好啦，就冇咁容易坐到比較叫做凹咗咁樣嘅。咁但係二層皮會係點樣咧？嗱，你睇睇幅圖就話佢嗰啲纖維層比較粗，亦都冇咁緊密，咁嘅話就比較鬆啦。咁所以就話佢就相對嚟講冇咁值錢嘅。OK，我哋翻嚟睇下頭層皮同二層皮嘅分別啦。咁舉個例子，嗱呢塊咧就皮革啦，有咁厚嘅喎。我哋想買得好價，咁一鋸就鋸開佢啦。咁底嗰層咧就叫做二層皮啦，面嗰陣咧就頭層皮啦。咁大家睇睇二層皮呢個咧，其實大家似好多絨毛嘅喎，皮革纖維。咁呢個咧就其實通常咧我哋攞嚟用啲咩咧？就話嗰啲鞋咧，鞋嘅面咧，絨面皮咧就會係咁嘅感覺㗎啦。咁好啦，如果要嚟做皮革梳化咁會點樣咧？就話面頭就做頭層皮去噴塗咗啦。咁有啲叫我哋塗層啦、顏料啦。咁底嗰個呢個二層皮噴完顏料之後，咁就變咗咁樣啦。咁就所以咧，就一張左邊嗰張咧就係頭層皮，右邊嗰張咧就係二層皮啦。咁點樣？咁做咗成品之後，做咗皮革之後點樣分咧？咁樣點樣睇咧？大家可以睇一睇嘅。咁都有啲巧妙嘅。咁我哋咧呢個頭層皮啦，我哋就將佢抹開，摸一摸，大家見唔見到呢度好平㗎，好平滑嘅。
因為佢頭層皮個纖維好緊密㗎嘛。咁我將點解會咁樣掹起佢咁樣去睇咧？就話我會將顏料嗰個顏料咧，將佢抹開，就唔會阻住我哋嘅一個手感。咁純粹摸下下邊嗰個頭層皮嘅感覺，嗱滑嘅呢度。咁二層皮會係點樣咧？咁我哋二層皮去比較下。咁你抹開佢先啦，抹開佢嗱，我唔摸住，大家睇唔睇到表面咧粒粒突突咁樣啊？咁其實你摸佢都會摸到嘅喎，摸到粒粒突突嘅。咁因為點解粒粒突突咧？就因為佢個底啊，底其實好似呢個咁樣噶嘛，底層佢個皮革纖維就好粗糙嘅。咁你就算係噴塗咗咧，佢個底都比較粗糙噶嘛。咁喺個面頭顯示出嚟咧，就會係比較粗糙啦，係啦。咁呢個就係頭層皮同二層皮嘅一個分別啦。當然啦，其實喺實踐過程中其實都係有啲難度嘅，因為表面佢噴咗顏料噴厚啲嘅話咧，你都好難睇得出佢究竟係頭層啦定係二層嘅。好，咁我哋翻嚟睇睇呢個 slide 咧，就係我哋講緊啲自然傷疤喎。咁嗱，皮革係由皮咁樣獸皮咁樣製出嚟嘅。咁你知啦，動物咁啊，梗係會打交，咁啊，梗係有傷疤㗎啦。咁有傷疤，咁咪啲皮革咁咪冇咁值錢咯。咁點算好咧？咁樣咁通常我哋嘅做法咧就話有傷疤就通常用噴塗嘅方法，用顏料冚晒佢，咁咪睇唔到咯。咁樣咁而靚嗰啲皮冇乜傷疤，咁啊好靚嘅，好自然嘅，咁啊做啲貴嘅產品啦，例如係呢個手袋啊咁樣啦，咁樣嘅。好，咁嗱呢度咧都同大家講講，咁啊所有動物咧都可以做皮革喎。咁其實最多會係啲咩咧？咁啊，其實全世界嚟講咧就話60%幾至70%咧，其實都係用牛嘅皮咧要嚟做皮革嘅。咁啊第二啦，咁啊綿羊啦，咁啊綿羊羊嘅，咁啊通常佢柔軟啲啦，軟熟啲啦，通常會用嚟做包包啦咁樣啦。咁啊豬都有嘅喎，11%嘅喎。咁但係就話豬點解冇牛咁多咧？咁因為你都豬皮都仲可以食㗎嘛，有食用價值啦，咁所以有啲唔同嘅。另外就話因為豬嘅皮咧其實就好硬嘅，咁啊好難用嚟做啲好靚嘅一啲皮革製品嘅。咁但係豬皮都仲有一樣嘢可以做嘅，就話例如一啲鞋嘅中間啦、鞋底啦咁樣，咁要嚟用豬嘅皮做嘅咁啊。有山羊啦，咁啊仲有其他嗰啲兩棲類嘅動物啊咁樣啦，鱷魚皮啊、蛇皮啊咁樣啦，咁其他嘅。今日咧就講到呢度，咁下一個視頻我哋再見。